位觀眾你好，89至90年度嘅馬季咧已經過去啦。回顧呢個充滿刺激嘅馬季，其中有啲咩令人最難忘嘅呢？或者你會諗到咧兩匹灰馬，咁其中一匹咧就贏到香港獎金最高嘅邀請賽，咁另外一匹咧就成為當年嘅馬王添。相信大家都知道我所指嘅係邊兩匹馬啦。不如我哋一齊去重溫一下，可以話係歷年來最成功嘅一個馬季當中嘅各項盛事咧。邀請杯第3屆香港邀請杯賽，獎金增加到200萬元。當日有74,400人去到沙田馬場，創下入場人數嘅新紀錄。當日賽事嘅投注額咧，亦都創新紀錄喎。一場嘅投注咧達到8500萬元。澳洲、紐西蘭同埋馬來西亞賽馬協會各自派出3匹代表，再加上本地嘅5匹馬，投注者咧都要費盡心思啦，咁嚟揀出佢嘅心水馬。Well, I think what we expected was that we would have a rather weaker team than usual last season. 首席停跑員白禮士話咧，佢已經預咗上一季89年12月邀請杯啦，香港啲代表馬會弱啲㗎啦，因為以往喺1月尾跑嘅，會有另外一批咧，譬如啱啱啦夠4歲嘅北半球馬可以跑，咁將邀請杯咧提前到12月，其實咧有2個原因㗎。首先呢，係呢一批4歲馬啦，會跑完邀請杯咧，又再跑下一個月嘅打比啦。咁樣會令到咧佢哋太早跑同埋跑得太多，長期嚟講咧都冇咩益處嘅，所以咧想改下邀請杯嘅時間。其次咧就係商量過之後，澳洲同埋紐西蘭咧都話12月咧中到啦，大約咧就係佢哋最適合嘅時間。And then when we started talking to the Australian and New Zealand racing authorities, the date that they both suited them best and didn't interfere too much with their own pattern of racing in Australia and New Zealand was about mid-December. 一般人咧都對香港嘅代表冇乜信心，反而係想睇下紐西蘭嘅實力喎，但點都估唔到咧，佢哋居然會包辦前3名㗎。一開閘嘅時候，成排馬衝出嚟嘅威利高喺前面啦，猛咁搶啊！跟住再後多少個馬咧，有玉面金龍咧，亦都擺咗喺前面啦。再後多少係名門駿馬啦，喺晒前面喎，然後玉面再有啲係殖民首長啊，泰安定啊，再後多少咧先至見到啊呢隻聖雅各啊，然後就係韋道，跟住咧就係有呢隻溫莎之友啊，呢個灰色侵略啊，再後啲係星之王啊，然後清城喺尾3個位置，尾2係愉快列車包尾咧就係新寶嘅，跑咗咧大約係400-500米嘅時候，見到帶頭嘅就威利高，跟住第2位係玉面金龍，第3位係名門駿馬，再後多少係蝙蝠俠守住第4，然後就係呢隻泰安定守住第5啊，跟住第6位就係殖民首長啊，第7位咧就係呢隻聖雅各，然後第8位咧就係韋道，第9位咧就係有呢隻啊呢個灰色侵略啊，跟住咧就係有星之王亦都係上咗啲嘅，咁去到將近轉銀禧灣嘅時候啦，見到啊呢隻威利高仲係貼拿啦，佔先有成個幾馬位嘅，玉面金龍仍然守住喺第2位，跟住喺第3位嘅馬就蝙蝠俠啊，然後名門駿馬，咁最後多少咧？而家見到啊呢個殖民首長，然後呢個聖雅各啊逐漸推進緊嘅。最後都有先就係韋道啦，然後就係有啊星之王啊呢個灰色侵略啊咁樣啊，最後啲先就溫莎之後，去到轉翻中間嘅時候啦，次序冇乜變化，威利高仲係貼欄呢，且放且留嘅，跟住第2位啊仍然係呢個玉面金龍啊，然後名門駿馬外檔上緊，最後多少係殖民首長啊，然後蝙蝠俠咁樣一轉正入直路嘅時候啦，見到啊呢隻威利高仲係有嘅，而家玉面金龍追緊佢，最後多少咧？見到呢隻名門駿馬上緊，泰安地都上得相當犀利嘅，灰色侵略埋面揾緊位出嘅，去到最後300米嘅時候。威利高仲係佔先咗少少，而家灰色侵略喺內欄衝咗嚟幾個箭步啊，已經係越過到威利高噶啦。最後多少咧上緊嚟嘅馬有呢個韋道，亦都係上次相當之強勁嘅。最後100米嘅時候見到灰色侵略係第1嘅，跟住韋道追得相當犀利，然後有呢隻係就呢個愉快列車係第3、第4位嘅，第3位嘅。紐西蘭呢得到1、2、3名啊，澳洲係第4，香港係第5、6、7、8、9啊。咁啊頭尾距離7個半馬位，2匹黐馬咧就包辦咗連贏位啊。喺3匹紐西蘭馬之中呢，灰色侵略啊不但係最冷門啊，73倍嘅賠率啊，亦都係全季獨贏嘅最高賠率。揀中3匹紐西蘭馬嘅3重彩啦，派41,040蚊。灰色侵略咧只係一匹後補馬，到步初時咧就冇晒狀態，但係到出賽嗰陣咧就龍精虎猛，令到紐西蘭籍嘅騎師史超活啊一鳴驚人。史超活話：灰色侵略啊，搭咗成20個鐘頭飛機，所以開頭咧只可以慢慢操，
然後咧逐步加快啊，先至有咁好嘅成績。咁佢就等咗一陣啊，先至有空位啊衝上去㗎，結果就贏咗啦。咁而呢場咧，肯定係佢最難忘嘅賽事。灰色侵略啊，翻到澳洲之後咧，喺澳洲嘅一場最高榮譽一哩賽啊，僅僅啊輸咗俾澳洲嘅名駒重疊手下，間接啊顯示出香港馬嘅水準咧正在提高。不過香港嘅代表咧喺下一屆嘅邀請杯咧就要以最佳嘅狀態迎戰啦，因為邀請嘅範圍擴大，除咗星馬、澳紐方面啦，仲有歐洲嘅勁旅嚟到一比高下添。經典大賽，1988年度嘅愛爾蘭入口馬金鑰匙出賽全季大賽都表現出色，贏得嘅獎金亦只係僅次於及時而出，而且開季冇幾耐就打開勝利之門。金鑰匙亦都係上緊，我當係有玉河上咗啲㗎。去到最後200米嘅時候，見到飛躍武士仲有嘅，而家見到金鑰匙幾個節目衝上嚟啊，兩隻窮金馬鬥埋一堆，飛躍武士已經越過咗呢隻啊，係呢個再後啲啊，玉河上得相當勁㗎。呢個金多多亦都係上得好勁啊，金鑰匙有機會贏呢場賽事嘅時候，第一名係金鑰匙，第二名呢就係飛躍武士啊同埋玉河啦。喺香港打比之前啊，幾場熱身賽都表現不少爭持激烈嘅場面。最早嘅一場係愛馬仕杯。金鑰匙係表現出色嘅，壓住啲玉面金龍啊，最後啲先至係玉河啊、鑽之寶啊及時而出咁樣。去到最後200米嘅時候，見到金鑰匙咧壓住呢隻啊電之寶嘅，鑽之寶啊上得相當勁啊，玉河亦都係上緊個鐘點啊，第一名就係金鑰匙，第二名電之寶，第三名3隻馬影相就係鑽之寶喺外檔。金鑰匙當然有好多支持者啦，但係同購馬電之寶跑到第二啊，亦都一樣引人注視。而喺冇幾耐之後嘅新力杯賽，電之寶就突圍而出啦。出得相當快，跟住金多多都唔慢，而家及時出中檔咧係上翻嚟啲，然後就有金蘋果喺前面。有一轉正入直路嘅時候，呢隻及時出轉尖先有成2個馬位㗎。電之寶啊，首先係逼近佢，跟住有呢隻鑽之寶啊，然後金蘋果啊、金鑰匙亦都上緊。去到最後300米嘅時候啊，呢隻電之寶咧係拍住隻及時出，內嚟嘅金蘋果上得相當犀利㗎，後邊亦都有呢隻伊利高啊、金鑰匙成站馬上緊。去到最後200米嘅時候，電之寶已經係勝利在望啊！睇下邊隻跑第二嘅啫。個中呢第一名係電之寶，第二名咧就係有呢隻及時出啦。係有機會第二啲。啲馬迷睇過打比預賽之後咧，簡直冇辦法預測到香港打比咧有點樣嘅局面。因為200米嘅時候，才德啦幾個戰寶已經係過咗幾隻馬㗎。幸華威龍喺中檔殺緊上嚟，大外檔亦都係上山名駒上緊嚟嘅。而家才德嘅勝利在望，第一名係才德，第二名係幸運威龍，第三名呢就係呢隻上山名駒。配售馬海船燈嘅出色表現啊，加上同購嘅馬到功成一出就贏。打比嘅陣容咧，肯定係極之強勁噶。簡炳池同約翰摩亞兩個馬房派出高手參賽，但係打比賽成個星期落雨，跑道咧變成大爛地，令到伍碧權有機會異軍突出啦。海船燈入埋，及時出亦都入埋。好啦。全部馬匹準備妥當，一開閘嘅時候及時出咧，首先搶出，跟住啊海船燈，然後先至係太陽能啊，最後多少咧就係有金鑰匙啊，然後咧就係馬到功成啊，跟住咧就係有料到，跟住咧就有電之寶，最後啲先就係才德手袋之星、幸運威龍啊、長山名駒啊，包尾就係紅興噶。而家跑咗大約係300-400米嘅時候及時出咧，搶咗出嚟佔先係半個馬位到，跟住喺太陽能喺第二位，跟住就係有第3位嘅海船燈，第4位電之寶，最後啲咧就係有呢個金鑰匙啊，呢個有料到馬到功成，然後咧就係有才德啊、手袋之星、幸運威龍啊，然後長山名駒、包尾仍然係紅興噶。跑咗大約600米嘅時候，見到及時出且放且留，戰先有大半個馬位，收住第二位嘅馬。而家見到係海船燈同埋太陽能一對，第4位就係電之寶，最後啲係大熱門嘅金鑰匙同埋有料到，然後咧就係有呢個幸運威龍啊、馬到功成，跟住先至係才德啊，然後就係長山名駒、手袋之星、包尾仍然係紅興噶。開始轉呢個銀禧灣嘅時候啦，及時出咧仲係越放且放且留，戰先有2個馬位嘅，越放越快啦開始。跟住呢個電之寶咧上到嚟第2位，跟住就係有呢個海船燈喺第3位，然後就係有料到進佔第4位，最後啲先至係太陽能啊、金鑰匙啊，跟住呢先至係有呢個幸運威龍啊、馬到功成啊、才德啊，然後呢先至係手袋之星啊、紅興啊咁樣。開始咧轉彎入直路咁滯啦，呢個及時出呢仲係佔有成個幾馬位嘅，而家見到有料到呢已經係上到嚟第2位，最後啲呢就係電之寶啊，跟住呢先至係金鑰匙啊，然後海船燈去到最後300米嘅時
時候及時出咧，接近有個幾馬位，有料到啊，追得佢相當犀利嘅。然後咧又見到呢個電之寶啊，金鑰匙上緊，去到最後200米嘅時候啊，有料到啊，拍住呢個及時出啊，鬥埋一嚿嘅，跟住先至係電之寶啊，金鑰匙咁樣。而家見到呢隻有料到已經係過咗隻及時出㗎啦，跟住呢就係有電之寶猛咁追，仲喺第3位。終點在望，第1名係有料到，第2名呢就係呢個及時出，第3名係電之寶，第4名先至係金鑰匙。法國隻騎師費伯龍嚟講，出賽25場，有5勝10場位置嘅成績。佢騎有料到贏打比，當然就係最開心嘅一場啦。如果話打比賽天不造美，令到好多人興趣大減，但係呢啲失望嘅情緒咧，都喺3個禮拜後嘅香港金杯賽啊嗰種緊張刺激嘅場面之中咧，完全獲得補償。首席評判員白禮士話：一場好似香港金杯咁嘅大賽啊，出賽嘅當然都係有備而戰啦。呢場賽事嘅結果咁緊湊，你哋大讚評判員好嘢啊，當然我係好開心啦。但係其實大部分呢都係機緣巧合嘅啫。不過賽事嘅過程係緊張刺激，人人呢都睇到眉飛色舞啦。巴美3匹馬呢，見到就係新寶啊、清城啊同埋墮後嘅呢隻星之王噶，跑咗呢係400米嘅時候，金腰帶佔先有半個馬位，名門駿馬喺第2位，跟住就係呢個及時出呢第3位，最後啲先至係眼鏡世界馬到功成才德，跟住呢有電之寶啊、玉面金龍，最後啲就係金鑰匙有料到一對，跟住先至係伊利高新寶，清城喺尾二包尾呢，就係呢個星之王噶，跑咗啦大約700米到，金腰帶仲喺前面呢搶緊嘅，跟住呢就係有外檔嘅及時而出啦，然後呢亦都有啊呢個。最後啲呢就係有第3位呢就係財德，然後就係眼鏡世界，最後啲嘅馬呢，見到有名門駿馬，然後呢就係玉面金龍啊、馬到功成啊、電之寶啊開始發緊力，然後就係有料到，跟住呢先至見到有金鑰匙啊、伊利高啊呢啲馬，新寶啊、清城一個味道巴尾贏係星之王噶，去到轉彎中間嘅時候啦，呢隻灰馬及時出呢外檔啊，佔領咗成個馬位已經開始發力噶啦，然後就係第2位嘅呢個金腰帶，最後啲呢有電之寶啊，成扎馬到功成啊，外檔啊發緊力啊，名門駿馬上緊嚟噶，一轉彎入直路嘅時候見到呢隻及時出呢佔先有個零馬位噶，而家見到馬到功成啊，電之寶開始追緊佢，跟住有埋欄啦，亦都有呢隻啊，中間有呢隻啊，係名門駿馬，外檔仲有伊利高啊，呢個馬上緊噶，去到最後300米嘅時候，及時出少少斜出嘅，而家見到名門駿馬、電之寶啊，馬到功成上緊，然後就有金鑰匙啊，然後星之王都係發緊力噶啦，同埋玉面金龍，去到最後200米嘅時候，只見到成排馬衝刺啊，金鑰匙喺外檔，同埋星之王啊，同埋呢個金鑰匙喺外檔，跟住咧星之王喺埋嚟都上緊嚟，個終點啊要影相啦，就係星之王啊要影相，星之王有機會第1噶。評判員啊，小心評審咗幾分鐘之後啊，終於宣佈名次。喺電眼圖片上啊，頭5名啦，各自啊相差只係一個短馬頭位嘅啫。而前頭嗰9匹馬咧，亦都係僅相差個半馬位。呢場馬認真刺激，就算係星之王啊嘅忠實擁躉啊，見到啲馬轉入直路啊，亦都唔會諗到魯賓遜啊有辦法以刁轉嘅走位啦，令到呢匹法國馬勇奪錦標，脫離處女馬嘅地位。到跑香港冠軍暨遮打杯嘅時候咧，揀馬就容易啲啦。大家睇下及時出換咗戴利騎出賽英女王伊麗莎白2世杯嘅情形啦。戴利表示咧，佢騎過及時出2次神操之後咧，就向碧權建議咧試用一種唔同嘅方法，因為佢認為嗰隻馬用緊嗰種口含鐵咧就唔係幾好，可能令到隻馬咧個口痛啊。所以咧，佢哋改用咗普通嘅口含貼一輪之後咧，又得到許兒啊慷慨咁借出一個特製嘅口含貼。喺神操試用過之後咧，戴利就認為好適合。終點在望啦，及時出贏到離行離列嘅第1名嗰啲啲馬迷都認為及時出輸咗打比同埋香港金杯之後咧，應該喺香港冠軍暨遮打杯大賽咧就有希望㗎。所以咧，及時出被捧成大熱門。準備。一開閘嘅時候啊，見到啊呢個外檔嘅眼鏡世界，中檔啊仲有呢個有料到啊，亦都相當快嘅。然後就及時出啊，搶咗出嚟少少嘅。跟住金鑰匙亦都擺咗喺前面，反而咧威利高咧出閘就慢咗一慢嘅。而家跑咗200米嘅時候，見到啊中檔有金碧輝煌啊，埋欄咧有金呢個及時出，外檔有金鑰匙喺前3面，前3匹嘅。跟住第2疊嘅馬咧，先至見到眼鏡世界，然後有料到啊名門駿馬，最後啲先至係7勝啊鑽中寶啊伊利高。跟住咧就係有呢隻玩具之星啊幸運威龍啊巴尾3匹馬咧，見到就係有呢個新寶啦，然後咧就係有呢個幸運威龍啊同埋威利高喺個尾度噶，
而家跑咗大約係600-700米到啦。金碧輝煌呢仲係佔先有半個馬位㗎，呢個及時出呢已經喺內欄呢亦會追衝到咗嚟頂住佢㗎啦。跟住喺第3、4位嘅馬呢，分別就係內欄嘅有料到同埋外檔嘅金鑰匙，最後多少呢先至見到啊眼鏡世界喺上到嚟外檔第5位，跟住先至有7勝啊，然後意利高啊，最後多少幸運威龍轉中寶啊名門駿馬，最後啲呢先至見到係星之王啊咁樣㗎。尾二呢仲係新寶包尾啊，玩具之星去到轉彎銀禧灣嘅時候啦，見到啲及時而出呢已經係喳喳聲放咗出嚟，佔先有個幾馬位。而家見到有金鑰匙喺外檔進佔第2位，跟住有料到守住內欄第3，最後多少就係眼鏡世界，然後就係有7勝啊，亦都係上咗啲㗎啦。跟住呢先至見到啊有名門駿馬咁樣一轉彎入地路嗰個時候，見到及時而出呢仲係佔先個幾馬位㗎。而家見到有料到喺內欄啦，同埋外檔嘅金鑰匙追得佢相當犀利，最後多少係7勝上嘅，然後就係伊利高啊、威龍啊咁樣㗎。去到最後300米嘅時候，及時出仲係佔先有個零馬位，而家金鑰匙一衝到上第2位搏命咁追佢，最後多少先係有料到啊，然後7勝啊伊利高咁樣。去到最後200米嘅時候，仲係及時而出咧壓住金鑰匙咧，金鑰匙冇法子過到佢㗎，勝利在望啊！呢個及時而出咧，而家金鑰匙搏命咁追，睇下可唔可以追到啦？有料到仲喺第3位，個終點第1名及時而出，第2名係金鑰匙，第3名係有料到，第4名係及時而出配戴利啊，成為無敵嘅組合。不過遲啲仲有好戲在後頭。練馬師經過成個馬季頗為激烈嘅爭持啊，上屆嘅冠軍練馬師簡炳墀以63場頭馬衛冕成功，比佢最強嘅對手約翰摩亞領先11場。簡炳墀已經第4度蟬聯冠軍練馬師榮銜。咁啊，簡 Sir 啊，你旗下嘅即係高湖之星啊、金威啊、利港機啊、電之寶啊呢啲好馬咧，演出水準咧都係好穩定啊。咁啊，但係亦都有部分人士咧認為你嘅馬匹咧演出咧都幾反覆嘅喎，時好時劣咁啊。對於呢一個問題啊，你係點睇法咧？對於呢一個問題咧，根本上咧有啲新聞界咧誤導咗嗰啲馬迷觀眾，因為我一馬咧根本上咧場地上啊同埋路程上啊，佢冇好好分析邊馬為聽，所以啊有啲我啲大熱門咧輸咗咧，即係報界咧即係多數個責任啊推咗喺練馬師身上。咁啊，仲有一個問題咧，就係你每一年咧嚇都係請一個好嘅騎師翻嚟做你嘅馬房主任騎師㗎。咁啊，對於你能夠連續幾屆奪得冠軍練馬師啊，你認為啊呢啲好嘅騎師咧係有冇大嘅幫助咧？唔止係呢騎師方面係要揾一個對你好忠誠同埋好忠實嘅。根本上咧，我哋馬房咧嗰啲工友啊，同埋啲助手咧，都係好重要嘅。即係呢啲功勞咧，都唔係我自己，根本上咧就我哋成班馬房工友啊，同埋騎師咧，都係合作得嚟嘅。咁啊，仲有咧，你已經係即係連埋今屆咧，已經係1年咧4季奪得呢個冠軍嘅練馬師啊。對於咁樣嘅成就咧，你有咩感想咧？我感想到咧，因為香港咧係我哋中國人地方，唔係嗰啲人多啲，所以應該咧就由我哋中國人咧攞呢一個title 咧就好過俾人哋攞咗去啦。即係對於咧我哋中國人咧就個面子咧就好緊要嘅。根本上咧我哋中國人咧即係潛質應該都唔曳過俾其他嘅人啊。練馬師龍虎榜上嘅第3位係有43場頭馬嘅羅國洲，亦都係佢歷來最好成績嘅一季。岳敦嘅表現亦好好，贏咗41場，方六倫35場，歐金雄34場，迎頭趕上嘅許儀亦都有30場頭馬紀錄，命中率咧達到15.5%啊！旺財杯當然係伍碧權嘅囊中物啦，佢所訓練嘅2匹名駒及時而出，同埋有料到，分別成為應屆馬王同埋第2名。對於喺香港練馬12年之後宣布退休嘅郭寧華嚟講，就係總結香港事業嘅時間啦。郭寧華話：12年前啊嚟到睇到頭嗰10匹馬嗰陣呢，差不多想調轉頭就走啦，但係結果呢啲馬咧全部都贏晒。嗰陣時啲馬差不多全部都係一樣級數嘅，而家因為馬匹咧啲級數高咗，因而賽事嘅級數咧亦都提高。高雷拔問郭寧華練過嘅馬啊，邊匹最突出同埋最好咧？郭寧華話：如果有機會咧，應該係超音速啦。佢舊年啊先至啱啱啦喺呢條直路贏馬擊敗咗隻神風啊！咁又跌咗棚馬落嚟，不過咧佢就從未見過一隻馬咧
成條1000米直路咧可以由頭帶到尾嘅。可惜呢匹好馬咧，一次神速嘅意外傷咗腳筋，否則咧佢會係最好嘅。咁啊，仲有咧隻快達啦，如果唔係第一季裏邊啊跑得太過多啦，應該係最好嘅。佢贏過3場杯賽，打比啊都跑到第2㗎。郭寧華肯定猛將咧就係佢最好嘅一匹配售馬。新馬嘅時候咧狀態就好好㗎，如果唔係流鼻血嗱，應該大有作為㗎。或者最唔好彩嘅就係嗰隻金翼啦。郭寧華話咧，嗰日佢啊企喺最老友嗰個馬主隔離啊，仲話你會贏到打比㗎。點知唔夠2秒鐘之後咧，隻馬就俾啲線啊纏住咗，輸咗個馬頸喎。不過咧，呢啲已經成為過去啦。如果唔係啊，今日應該贏到打比㗎，更有機會成為一匹好馬添。高雷拔話另外一件令人矚目嘅事啦，就係最近喺跑馬地贏嘅4場馬，郭寧華一定好開心啦。郭寧華話咧，如果佢買重啲咧，落3寶就仲開心啦。不過講笑咁講啫，嗰次咧實在令佢咧好開心，出4隻贏4隻喎。尤其是咧，仲有幾個禮拜就要離開啦。或者會覺得有啲可惜，佢希望咧華卓良咧可以騎到嗰啲馬，咁但係佢又啱罰緊停賽。郭寧華退休之後嘅空缺係由吳定強補上，另外咧仲有嚟自澳洲嘅百里維同埋法國嘅賓康。嚟緊嘅一季嘅練馬師咧會增加到22位。新馬喺1989至到90年度馬季，一共有78匹配售新馬同埋8匹自購新馬出賽㗎，結果有17匹贏咗1場，7匹贏2場，仲有1匹係贏過3場添。歐金紅馬房喺季初簡直紅化新馬嘅賽事，全季有5匹新馬贏過頭馬，包括高速度、先利至尊、曉高、馬戲同埋自己知。英國自購新馬利港基啊，全季得嘅獎金差唔多有62萬蚊。坐穩喺第3班度，贏過2場頭馬，編咗入第4班嘅咧就有約翰摩亞嘅博德過、許兒嘅紫薇同埋金剛達嘅特級鑽石。新馬嘅3場大賽咧都係配售新馬嘅天下，跑16米嘅居格錦標，有韻咧喺遠地上面嘅表現啊，令人刮目相看。有韻大足全程，表現出日籍騎師杜川嘅騎功超卓。佢喺香港出賽34場，贏咗4場，仲有13場啊跑入位置。1800米嘅跑馬地銀瓶賽係新馬長途嘅考驗賽，出馬咧唔多，但係鬥志咧就頑強。不過跑到直路彎呢，就只係剩翻2匹馬喺度真正角逐。喺11日後嘅1200米沙田銀瓶賽，又係跑濕遠地。自購新馬利港基同埋博德哥被捧成大熱門，好世界同埋印度之寶啊，亦都有唔少支持者。林鴻飛馬房嘅秘魯籍騎師蒲樹華，因為被罰停賽而要提早歇暑。呢一場係佢第28場頭馬，亦都係佢收拾行裝翻去美國前夕嘅臨別佳作。自購新馬咧，同埋配售新馬喺季內嘅好表現，為未來奠定良好嘅基礎。首席評估員白禮士話：呢個自購新馬計劃將買馬最高嘅價錢啊，逐年提高，又有專家幫馬主嘅選購好馬，或者可以買到啲級制好馬，更可能咧有更多嘅新馬編入第一班添。騎師今季嘅冠軍騎師爭奪咧，亦都比以往啊激烈㗎。全季啊都稍為領先嘅魯賓遜啦，到最後一次賽馬仍然領先2場，追得最貼嘅咧就係艾發成同埋唐敏生。喺最後一個賽馬日，魯賓遜全力爭勝。結果魯賓遜衛冕成功，以41場頭馬蟬聯冠軍騎師，而唐敏生同埋艾發成呢就各贏37場啊，並列亞軍。其他騎師呢亦都有唔錯嘅成績，柏嘉就贏35場，戴利贏34場。
胡活士咧同埋馬輝各贏32場㗎。不過刺激之餘咧，亦都唔係話冇失意嘅時刻。今季捧杯之王咧就非戴利莫屬啦。佢第一季做公司騎師啊，就贏咗8場杯賽。見習騎師嘅表現亦都唔錯啊！時候呢隻幸運紀錄回氣再上，過翻呢隻80騎。第一名過終點嘅就係幸運紀錄，第二名係80騎，第三名呢就係有呢隻陳俊輝啊，全季贏咗17場頭馬，贏到冠軍見習騎師嘅麥基利哥紀念杯。丁冠豪同埋謝展谷啊，每人贏14場。梁立德呢就以喺呢一場嘅表現啊，成為全年嘅最佳見習騎師。幾隻馬衝得相當勁啊！去到最後100零米嘅時候，王者風範啦、降力啊3隻馬都鬥埋一嚿，同埋呢隻有料到個終點第一名就係王者風範地。訪港嘅國際騎師啊，都有令人難忘嘅表現，好似費伯龍、杜川、迪克文同埋史永邦啦，咁為馬季咧增添咗唔少嘅色彩。最受香港人愛戴嘅告東尼啊，喺11月至到2月咧翻嚟香港，贏咗16場頭馬，命中率啊達到17.7%啦，絕對冇令到佢個擁躉失望。不過來自澳洲嘅谷佩德咧就冇咁好運啦，喺1月咧就提早結束同埋夏志信嘅賓主關係，翻咗澳洲。另一個係華卓良啊，雖然位置上名率咧極高，但係似乎咧同頭馬冇乜緣分喎。下一季咧亦都攞唔到馬會嘅牌照。陶樹華就翻咗美國，林鴻飛咧已經請咗嚟自南非嘅馬佳善啊做佢個馬房主任騎師。第一次獲准聘用主帥嘅許怡馬房咧，亦都請到英國嘅馬泰斯加盟啊。短途快馬被譽為1988至89年度嘅短途馬王，及時而出啦！呢一季出賽第2場咧，就已經擊敗頂級對手，喺1400米嘅樂星杯咧輪完啦。由於想贏翻一啲中距離大賽，及時而出啦，6個月之內咧再冇跑短途賽事。與此同時咧，由愛爾蘭入口嘅駱駝啊，喺12月10日嘅人頭馬杯咧嶄露頭角。而最強勁嘅對手啊，竟然係銅購馬金蘋果喎。經過一次嘅失敗教訓咧，駱駝第2次出元旦日嘅華商杯立即報捷。農曆元旦日嘅100週年紀念杯賽，約翰摩亞嘅駱駝啊被捧成大熱門，但係不敵14倍嘅德力區嘅末段衝刺咧而落敗。3月3日嘅第一班1400米董事杯，德力區、駱駝同埋金蘋果再度碰頭，但係發覺強中自有強中手啊！100零米嘅時候，駱駝仲係只有一個馬威玉河追得個相當犀利，幾個節目衝上嚟拍住駱駝啊過埋添啊！個終點第一名係玉河，第2名係駱駝，第3名就係金蘋果，第4名先至係名門駿馬。3個星期之後呢，呢幾匹馬又再喺亞視杯碰頭，呢一次嘅名次咧又是唔同啦。上緊嚟噶，去到最後100米嘅時候，金蘋果係贏緊呢場賽事，睇下邊個跑第2。第2名咧就係有呢隻江上和同埋駱駝啊，要影相噶。喺全季之內咧，有唔少精彩嘅短途賽事。夏志信馬房嘅信心十足啊，全季出賽6場，以2冠2亞嘅成績，喺接近季末嘅一場啦，表現咧係最出色嘅。大有潛力嘅霹靂喺1000米啊，簡直全無對手。再出咧又輕易贏咗呢場1200米賽事，昂然直升上第2班。銅購嘅贏中贏啊，全季贏出4場，最後一場頭馬咧仲係1、2班馬嘅賽事添。10歲馬鍾意寶、凌俊各自勝出2場啊，證實年齡咧並冇妨礙取勝嘅。素以速度見稱嘅神鋒啊，準備喺季末進行攻勢。喺呢一場975米全程放領啊，破晒啲紀錄。雖然孭到142磅，神鋒喺5月5日呢一場1000米直路賽啊，仍然係全無對手。神鋒啊，睇嚟好有希望啊，再次贏翻喺88年啊贏過嘅主席獎。喺1989年嘅佢輸咗俾及時而出啦，但係伍碧權啊決定俾及時而出啊出戰衛冕，結果係點呢？好啦，全部馬匹準備妥當，第6場賽事準備。
一開閘嘅時候，神風係一馬當先嘅，跟住呢，有金蘋果亦都唔慢啦，再後多少有活力之寶亦都喺前面猛搶，再後啲跟住喜蓮之光啊，然後就係及時而出特區啊，跟住呢，先至有啊呢隻再後多少係駱駝啦，然後呢，包尾三匹馬呢，就係有呢隻紅風啊、玉河啊同埋金多多咁樣噶，開始去轉到銀禧灣嘅時候啦，呢隻神風啊放咗出嚟呢，一路拖住韁線，佔有成2個零馬位，跟住上到第2位嘅就係有中檔啊，呢隻係喜蓮之光，然後外檔特區，再後啲先至係活力之寶啊，最後啲呢，就係有駱駝同埋及時而出一對，跟住呢，就係有金蘋果啊，然後呢，先至有啊呢隻金多多啊、玉河啊，包尾呢，就係紅風噶，將近轉彎入直路咁滯啦，呢個神風仲喺前邊呢，佔有成個幾馬位噶，而家見到喜蓮之光同埋特區呢，緊守喺第2、3位，跟住呢，就係有呢隻駱駝揾到位上噶啦，去到最後400米嘅時候，呢隻神風仲係佔先有成2個馬位嘅，而家見到大外檔啊有啲及時而出去追緊佢噶，去到最後300米嘅時候，神風仲係佔1個馬位，及時而出已經逆背出外檔中間上嚟噶啦，去到最後200米嘅時候，及時而出嘅衝勁相當強嘅，再度歷史重演啦，過咗呢隻神風嘅，而家最後多少個馬呢？先至見到有特區啊、玉河啊咁樣嘅，終點再冇啊，第1名就係及時而出嘅，第2名呢就係神風，第3名嘅影相啊就係玉河同埋特區，相當接近噶。呢場賽事啊，大熱門嘅及時而出啦嚇，以強勁嘅走勢呢係取得呢場賽事嘅勝利噶，可以話締造歷史噶。及時而出喺中檔，走勢非常之強勁噶，喺最後階段個獨贏彩金係22個7，神風啦係再度碰頭呢，完全冇得跑啦今年。大熱門以相當多嘅距離咧取勝，神風咧可唔可以捱翻一個第2啦？過終點。神風同埋呢隻玉河呢係相當接近嘅，2、3名係好接近。及時而出啊，贏咗冠軍暨遮打杯之後呢，已經贏過3場中距離賽啦。呢次跑翻短途一樣咁出色。及時而出應選當年馬王，真正係實至名歸。長途馬今季嘅長途賽事呢，競爭得十分激烈㗎，亦都冒出咗好多新星。首先係戰況激烈嘅1900米100週年紀念銀瓶賽，1月份嘅另一場1900米賽事啊，愛爾蘭進口馬蓋世飛鷹啊表現出色，僅僅贏咗常山名區。上仗第3名嘅印度之星啊，喺1個月後嘅1、2班2450米怡和挑戰杯啊，大足全程。同購嘅巴基之星啊，亦都潛質嶄露。呢匹3歲馬4月份咧喺跑馬地啊連贏咗2場啦。連馬師方六倫啊，另外一匹長途馬龍飛鳳舞啊，全季贏咗4場，只有約翰摩亞嘅同樂咧就可以比較。好快咧就已經表露出長途馬實力嘅步步勝咧，就喺第1、2班嘅2000米啊加德滿都讓賽啊奪得第3場頭馬。步步勝啊呢場似乎有機會啦贏第4場。不過俾萬里飛及時衝上，以紀錄嘅時間咧奪得冠軍。全季啊冇法打破位置僵局嘅自由勇士啊，終於贏到囂華杯啦，更成為89年度獲得最多獎金嘅英國自購馬。跑入第3位置嘅異國王子咧，曾經喺馬季中期連續勝出3場，令人留下深刻嘅印象。季內最重要嘅長途賽皇太后杯，場地濕軟，雖然面臨強敵啊。有料到咧，證實咗佢贏打比啦，絕非僥倖成功噶。嚟噶，終點在望啊！見到有料到仲係佔由1個馬位，玉面金龍力追啊追唔到嘅，然後就係金鑰匙上緊嚟過終點啊！第1名就係有料到，第2名啊就係玉面金龍，第3名係金鑰匙。有料到啊嘅2場硬仗之後啊，為佢贏到喺馬王榜上嘅亞軍地位。可惜造物弄人，喺不足1個月之後咧，有料到竟然急病身亡，實在係令人惋惜噶。下一季會唔會有另外一匹好馬取代佢個位置呢？自購馬1989至到90年度嘅自購馬實力咧，可以由佢哋喺一連串嘅大賽之中嘅表現證明到。等我哋睇下一啲自購馬嚟講第一季嘅成績。喺沙田嘅復活節週末啦，舉行1989年度自購馬大賽百夫長錦標，
只有6匹，但係質素極高嘅馬出賽。冠軍馬馬到功成啊，跑完呢就冇再出賽啦。但係第2名嘅必二勝呢，仲再出賽2次，但係對手呢就係簡炳墀馬房啊。兩匹曾經喺3月份一鳴驚人嘅高湖之星同埋金威啊，喺5月5日嘅希爾頓銀禧紀念挑戰杯啦，高湖之星啊首先輸咗俾必二勝，咁然後呢，喺6月2日沙田1600米嘅大爛地啊，金威啊亦都要苦守精神喎。必二勝嘅出色表現，令到佢成為馬王榜嘅季軍。呢3匹大有潛質嘅3歲馬，明顯令到下一季嘅打比啦更加有吸引力。紀錄雖然邀請杯賽嘅74400名觀眾啊入場紀錄啊維持到季末，但係投注紀錄呢就喺最後一個賽馬日打破。當日黃昏賽事嘅投注額啊達到8億8480萬元。不過邀請杯賽馬日呢最後一場仍然維持單一場1億2930萬元嘅最高投注紀錄。全個馬季嘅投注額咧高達432億元，比上一季增加18%。平均每場賽馬嘅投注額咧就係8500萬元。喺1月7日嘅星期日嘅沙田賽事，奪寶奇兵獲得全季嘅最高獨贏投注額，達到咧950萬元啦。雖然奪寶奇兵咧喺隔咗一場之後嘅馬拉華道賽馬會挑戰杯咧大勝對手7個馬位，但係佢喺呢場唔夠2倍嘅大熱咧就倒做咗，只係能夠跑到個近頸4啫。不過喺啱啱2個月之後嘅3月7日啦，投注者咧應該皆大歡喜啦，因為直落6場咧都由大熱門贏出嚟。在望啦，亞洲光華大熱門咧壓住呢隻爭先有成2個馬位，爭先啊搏命咁追，睇下可唔可以追翻啦。個中呢第1名亞洲光華第2名爭先，第3名呢就係陸中寶。喺現役767匹馬之中呢，有337匹係贏過頭馬，173匹馬咧就升班嘅，81匹咧就降班。全季贏得頭馬次數最多嘅咧就係許儀馬房嘅出口商人啦，總共咧贏過5次。季內嘅讓磅賽差不多1/3咧係以1條頸位以下咧分勝負嘅，而超過一半嘅咧亦都僅以1個馬位贏出嚟。全季只有2場賽事係因為天氣惡劣咧而取消，就係6月16日嘅跑馬地黃昏馬，跑完第6場之後咧就要腰斬啦。1989至到90年度馬季首次使用嘅安妥膠全天候跑道舉行咗18次夜馬，最終證實係成功嘅。高雷拔問場地總主任謝富斯啦，喺季初對於安妥膠跑道嘅憂慮解決咗未呢？謝生話最大嘅顧慮咧就係真正炎熱嘅天氣咧對呢條跑道嘅影響啦。不過咧佢有信心克服咗呢個問題，至於佢先前話情況已經穩定落嚟啦，相信騎師、練馬師啊同埋馬匹咧已經係習慣咗呢條跑道。謝富斯認為安妥膠咧有如一條快嘅草地跑道啊。所以善跑快地嘅馬咧，就一定識跑安妥膠，就係咁嘅原因。希望馬會決定喺唞暑期間啊，將沙田草地跑道咧全面改鋪沙網嘅工程啊，亦都會順利進行。馬會另一項創舉咧，就係將7場嘅海外大賽啊，越洋即場轉播到香港，而且非常成功噶。韋敬成將軍話咧，馬會上下對呢個新嘗試咧都非常滿意噶。呢種刺激嘅新嘗試咧，多少都有啲冒險嘅成分。但係結果咧，不論喺接收現場轉播效果方面咧，或者觀眾嘅反應啊，亦都十分理想喎。觀眾咧都喜歡睇到好嘅賽事，而本地嘅入場觀眾啊，品味咧已經越嚟越高啦。佢哋咧都想睇到海外嘅大賽，等佢哋咧能夠明瞭整個世界馬壇嘅動態。喺海外賽事投注方面咧，英國葉森打比咧就最受歡迎，投注額咧有1660萬元。其次咧就係新加坡獅城杯啊，都有1650萬元。下一季啊已經編排咗10次越洋轉播海外大賽，仲包括日本杯在內。我哋已經重溫過上一季好多難忘嘅鏡頭，有冇勾起你多少美好嘅回憶呢？嗱，喺9月15日喺跑馬地開鑼嘅新馬季，將會有一番新景象。擴大規模嘅香港邀請杯賽啦，仲有更多更高質素嘅馬匹、新練馬師、新騎師，更多越洋聯播嘅海外賽事。我相信大家已經係養精蓄銳，一齊準備就緒。
熱烈盼望咧迎接新嘅嗰個馬季咧更多嘅一流賽事。